Hello， 各位網友，大家好。係啦，大家好。係啦，今日咧有機會咧同大家講另外一個話題。呢個話題咧就方便咧大家咧就係好好地利用現今科技帶嚟嘅益處，亦都高度警覺、高度防禦咧就科技底下嘅時候咧一啲係好容易被人哋盜用資料呢種財產啊嘅途徑啊，我哋要共識同埋識得係點去處理嘅。OK， 好，咁咧就歡迎大家入我哋嘅網睇睇呢啲課程嘅分類。咁啊，你估下呢個世上嘅名人咧，有邊個未被黑客咧就一個入心過嘅咧？喺開會之前嘅時候咧，希望你捧下 Philip Sir 場，撳下個鐘仔，做個 subscribe， 跟住咧就俾個 like 如果有時間嘅話，可以喺後台嗰度咧俾啲 comment， 又或者咧撳條 link 入去做我哋嘅鑽石級會員，係免費嘅。咁將來咧有好多帶咧教學帶咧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咁大家咧可以咧就呢一個時候咧學習有關 ABCD 呢啲課題啊。咁我希望咧就可以教學相長啊，大家互相成長啦。OK， 好，今日講咧一個話題咧就係話名人受到黑客嘅垂青咧係比比皆是嘅，好似咧就現今嘅係總統啊、奧巴馬啊、拜登啊，又或者咧一個 Elon Musk 啊，係啦，等等各方面嘅名人咧，你係聽過咧，都曾經試過受黑客咧呢一個咧就攻擊，或者係呢一個咧外泄嗰啲資料嘅。咁啊，世上亦都有啲名人咧係未受呢一個咧黑客咧就騷擾嘅。有啲名人包括咩咧？科學家好似愛因斯坦啊，咁啊係一個表者啦。咁生活喺嗰個時代，根本嚟講都冇機會可以接觸到係一個就係 AI， 同埋咧就連 WiFi 啊都未有啊。咁啊何嘗咧就有機會俾黑客咧垂青佢咧咁樣 ？OK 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係提一提咧就話點解你會係被黑客咧呢一個咧就睇中咧？梗係你身上有銀啦，或者你有呢一個美色啦咁所以變咗嘅時候咧，你就留意呢兩樣嘢，你都盡量咧就係呢一個收藏好啲啦，係啦。咁呢一個就唔好咁外露，係啦。就好似而家啲名人咧係一定要咧係塗一層咧一個防曬霜一樣，呢層嘅防曬霜咧就係網絡安全嘅防護啦。咁咧就所以我哋咧係辦一啲係防護嘅課程啊，同埋呢一個咧提高警覺啊、提高意識嘅課程咧，嚟俾大家咧呢一個咧就係參考嘅，同埋咧就係收穫嘅，係啦。咁亦都歡迎咧各大機構啦，或者公司啊，或者商團咧，我哋嚟一個咧就係即係合作式嘅係夥伴關係，可以為你哋機構咧就係或者公司啊，或者係商團學校咧辦一啲培訓嘅課程，辦一啲咧就係進修嘅課程，係啦。我哋咧就可以推廣下呢一個咧就現今世代好多人都備受黑客攻擊或者係資料外泄呢種困擾啊，同佢哋咧呢一個打一針強心針係啦嘅分類。咁Philip Sir講到呢度，咁咧就希望喺課堂啊，又或者喺呢個講座嗰度見到你，係啦 ，OK， 咁大家喺 Zoom 上交流啦，好，拜拜。